會形容咩係 governance 咧，就好似 AI 係一個孫悟空咁樣。咁孫悟空你唔俾到頭箍緊箍咒冇緊箍咒，佢就會即係大鬧天宮咧。其實就係講緊有60%嘅企業就係因為佢 data readiness 唔夠，所以就放棄咗 AI 嘅 project 啦。如果你冇呢一樣嘢咧，幻覺率咧係可以高到27%。咁好啦，今集我哋咧又延續翻我哋個題目，就係企業應用 AI。點樣先至可以避免失敗呢？點樣先至可以成功呢？咁上集就講到，其實原來大家都有好多係胎死腹中嘅案例啦。咁點解會咁樣呢？其實我就總結咗3點嘅，咁都要睇下阿 Keith 你同唔同意啦。咁第一點呢，就係 context crisis。呢個 Forbes 佢都有篇文呢，係講咗其實 context 呢係好重要嘅。Andrej Karpathy 咧佢都講呢，其實 context engineering 呢就係一個 art form 咁樣。咁就講到呢樣嘢係非常之重要啦。如果你冇呢一樣嘢咧，幻覺率咧係可以高到27%。咁一啲錯誤，即係事實上唔啱嘅嘢咧，滲入率咧係可以去到46%。咁係 context engineering 咧，就係我睇一啲 prompt 入面輸入嘅文字，俾個 AI 嘅文字咧，裏面咧係唔可以有一啲污染，又或者係唔相關嘅一啲信息。咁其實都仲有好多學問喺入邊嘅，你同唔同意咧？如果睇翻阿 Karpathy 講法，就係我哋要喺嗰個 context window 裏面咧，就擺翻相應嘅入去，因為如果你爆咗嘅話，基本上就無效。咁但係仲有另外一樣嘢要知嘅，就係 context window 唔係越大越好嘅。因為你個 context window 越大，你出現幻覺或者係佢處理唔到嘅機會會越嚟越高啦。佢用嘅 hash rate 要越嚟越高，即係電量同埋時間都會越嚟越多啦。所以就你要去好小心去 manage 你點樣去 feed 啲 data 落去一個 within 嘅 context。其實呢個係喺個系統嗰個 engineer 嗰面需要多啲嘅。即係如果你做一個 AI 系統，咁你經常要攞唔同資料，有好多 agent，你就要將嗰啲資料 feed 落去一個 AI 模型嗰度咧，係喺嗰啲情況，你點樣 program 佢去攞到啱啱好嘅 data， 塞到入去一個好有 limit 嘅 context window 裏面，咁呢啲就要你係類似有一啲 engineer 嘅功力去做嘅嘢咯。我哋平時去用 ChatGPT 咧，其實就唔使太過去注重呢方面嘅，因為佢 ChatGPT 本身嗰個 chat 嗰一層咧就已經有呢啲嘅 context management 噶啦。只不過你做一個系統嘅時候咧，如果你一唔留意個 context 呢樣嘢嘅話咧，你就可能會塞得太多嘢落去啦，塞咗啲錯嘢落去啦，塞到唔啱嘅先後次序啦，咁你就會出現一個即係唔啱嘅結果咯。同埋其實佢呢篇文咧就係講有87% 嘅企業嘅 AI 落地都係被 context crisis 呢樣嘢拖累咯。因為我見到之前咧，而家就講好多，但係之前係冇乜點樣去提 context 管理呢樣嘢係好重要噶嘛。咁大家好多時候開咗一個窗口咧，就會同佢講好多嘢咁樣，好多唔同嘅 task 都會塞晒喺嗰個 context window 嗰度，咁就會出現咗可能我叫佢寫一封 email，咁佢封 email 咧可能夾1-2句我前日叫佢做嗰樣嘢嘅 detail 咯。咁所以呢個話題會比較 technical 少，但係亦都係而家個技術嘅限制。即係譬如話講開 context window 咧，如果大家有留意之前 Llama 4嘅新聞咧，就會知道 Llama 4係當時推出嘅時候係擁有最大嘅 context window 噶啦。而家係1 mil， 係有10 mil context window。咁但係大家都唔去關注呢個 Llama 4嗰個10 mil 嘅 context window 嘅原因就係因為佢本身唔係咁 practical。因為你真係塞10 mil 嘢落去咧，其實佢係已經未到10 mil 之前一早崩潰咗。而家有啲模型都係即係大家可能睇下其他 technical 嘅 YouTube channel 咧，都會見得到就係有啲模型號稱係1 mil context window， 但係去到20萬就崩潰噶啦。所以有效嘅 context window 同埋佢喺佢個 spec 上面嘅 context window 其實可以係幾唔同嘅。係，但係佢擺出嚟佢就同人哋要即係平起平坐，咁你1 mil 我有1 mil 啦咁樣，但係佢1 mil 同埋你1 mil 可能佢有效嘅 context window 係多啲你一個可能係少啲。咁呢啲就係我哋寫個 AI program 嘅時候係需要啲 experiment 先至可以知道嘅嘢咯。呢個我覺得唔係用家嘅錯，唔係啲企業嘅錯，我覺得呢個係嗰啲 AI 公司嘅 model 嘅錯。佢
根本上而家個 model 係好難用，同埋係好複雜。就好似有好多嘅唔同研究咧，其實都講咗話，佢雖然聲稱個 context window 可能係100萬，但係其實有好多即係可能60%咁樣都係裝飾嚟嘅啫。咁所以係要注意嘅。咁同埋我第二個 point 啦，就係嗰個 data readiness。我覺得呢一個咧，反而我覺得係重中之重。即係我譬如話有企業佢哋有好舊嘅 data， 即係我哋幾十年legacy system 好舊嘅 data， 用咗10幾年都喺呢套 system 啦，所有嘢都喺晒度。你要攞翻嗰啲 data 出嚟，執翻靚佢，洗乾淨佢，先至可以俾而家啲 AI 用。先至可以餵俾個 AI。咁你嗰個過程其實係佔咗你成個 project 可能係80%時間，你得2成係做嗰個 AI system，就有80%時間係做 data。變咗好多企業就話要80%時間做 data。咁仲要係好悶嘅工作嚟嘅喎，你將一啲幾十年嘅 data 要整翻靚仔去，其實係一個幾厭惡性工作嚟嘅。咁所以你又唔知揾邊個去做嚇，你揾呢個 department 佢又話唔肯做，嗰個 department 都話唔想做，咁你就結果就好多時候就因為呢樣嘢就即係唔到啦，推行唔到呢件事咯。喺嗰個 Gartner 嘅 report 咧，其實就係講緊有60%嘅企業就係因為佢 data readiness 唔夠，所以就放棄咗 AI 嘅 project 咯。咁同埋我覺得好重要嘅一點咧，就係一個 concept 就係叫 garbage in garbage out，即係你要餵佢你嘅垃圾 data， 其實佢就係俾翻啲冇用嘅答案你咯。因為有啲公司係夾硬上嘅，佢話唔使啦，而家啲 AI 咁聰明，我唔使執靚啲 data 啦，我將啲 data as is 佢咁樣，我就咁掟俾佢。可能佢個 data 係一個 PDF 嚟，佢就直接掟俾佢。嗰個 AI 點咧？佢可能又睇唔到啲，但係佢唔會睇到最靚仔嗰個版本咯。咁所以佢就可能喺呢個睇得到又唔清楚嘅情況之下，就出嚟個答案就不似預期啦。所以我見到咧，而家 Twitter 最近即係最 hit 嘅討論 topic 就係 AI 係讀咩 format 先係 AI 讀得最順暢嘅 format 咧。咁之前啲人就好推崇呢個 .md file，而家就話係呢個 HTML 啦。我唔同意，我唔同意，因為作為一個寫 HTML 係啦，即係我哋有翻咁上下即係年資嘅人咧，其實我哋係手寫 HTML 嘅年代人嚟噶嘛。即係 HTML 最大嗰個特性就係咩咧？就係佢本身係嗰個容錯度係好高嘅，即係你個 HTML 寫錯咗咧，佢會照 display 嘅。以前嗰啲你寫錯一個字都唔 display 嗰啲係咩咧？嗰啲係 SGML。係啦，SGML 就係做出嚟係愛嚟俾747客機做佢本 manual 嘅，因為佢本 manual 好大沓，佢要電子化咧，咁啊整咗個叫 SGML 嘅format咧，愛嚟寫嗰本嘢。咁之後就即係 Tim Berners-Lee 咧，互聯網個發明人咧，就攞咗呢個 SGML 咧，就簡化咗變成 HTML。佢係一個容錯度好高，你寫到爛晒錯晒，佢都會 render display 到出嚟嘅。咁所以我哋睇得多好多爛 HTML， 同埋可能自己當年年紀小、年輕嘅時候寫好多爛 HTML 嘅人咧，我就唔係好信 HTML 嘅。即係 MD 咧，我覺得係因為佢簡單，所以佢係冇乜嘢俾你好錯。即係佢只不過係即係你係 paragraph 開頭就開頭，你係 title 就 title， 你係咩就咩咁樣，佢冇乜嘢俾你可以錯。但係 HTML 有900萬樣嘢可以錯，HTML 有 1.0、2.0、3.0、4.0、5.0咁樣嘅，即係佢有好多唔同版本。如果我擺個爛 HTML 落去，佢係咪真係可以聰明到係可以即係唔污染到佢咧？我就真係有少少懷疑，因為我嘅 confession 就係我寫咗好多爛 HTML 之前。呢個都有啲 technical 嘅，但係一個大家都研究緊嘅嘢咯，因為佢點解要研究咧？係因為佢要為嗰間公司去 get ready for 呢個 AI。你個 AI readiness 咧，就係睇你個 data 係點樣 manage 啊嘛。因為我覺得其實 model 咧，你係點樣都會變得好快噶啦。但係你真正企業嗰套核心咧，你嘅靈魂咧，就係你自家嘅 data 咯。因為你個 model 始終都係因為互聯網好多嘢。咁其實如果有個 model 就得嘅話，咁點解仲要你間公司咧？咁就梗係要你間公司獨有嘅 data 啦。係。如果係真係想就喺 AI 即係尖端嘅公司，就應該要投資成本做呢樣嘢。係，冇錯，係啦。我補充一句啦，就係因為頭先我嗰個對 HTML 嘅反應咧，係源自我自己嘅黑歷史噶嘛。
咁所以我再即係思考一陣咧，就應該係而家講緊用 HTML 去做個 data 咧，唔係我哋攞翻舊嘅 HTML 做 data，而係我哋去生成一啲新嘅 data 嘅時候，我哋就未必係淨係好似以前咁樣生成 .md 啦，係啦，因為 MD 佢可以包含嘅可能係少好多，咁所以我哋生成嘅時候可能係直接生成 HTML， 因為 HTML 佢多好多唔同嘅變化，可以 handle 多好多唔同嘅種類嘅 data。我估係咁嘅意思嘅，好似 Anthropic 嗰啲人講㗎嘛，我未睇。係，因為好新，佢最近先點咩嘅？因為佢之前嗰排咧就好興咩 skills 嗰套嘢，而家咧大家又覺得唔夠好啦，又要再諗個新嘅。Anthropic 係好熱衷去即係做呢啲咁樣嘅新嘅研究，又整咗隻新嘅字眼出嚟，真係個個禮拜學唔得。係個個禮拜嚟料嘅真係。咁我先至係叫做完善咗我嗰套 skills。即係我套 skills 係基本上等落去 clock code 係自動 run 㗎啦已經。咁但係而家你又出新嘢啦，我都未接得住。第三點咧，我自己係研究開呢一範，咁我就好中意講啦，就係呢個 AI 嘅 governance。咁我就覺得其實治理咧係一啲大公司落地必須要有嘅。我會形容咩係 governance 咧，就好似 AI 係一個孫悟空咁樣。咁孫悟空你唔俾多頭箍緊箍咒冇緊箍咒，佢就會即係大鬧天宮噶啦，就會開始 LLM 就會 delete code base， 又會亂講嘢，好似孫悟空咁。但係孫悟空好叻嘅喎，可以提高你效率嘅喎，咁就要呢個緊箍咒啦，呢個金剛圈啦。金剛圈你要點 set 咧？你要幾時用咧？呢啲嘢咧就係 governance 講嘅一啲 guardrails。我自己就覺得即係 security 啦，或者係 governance 都好啦，個 weakest link 咧永遠都係喺即係佢哋嗰個最高嘅 security 嘅 level 就係佢哋嘅 weakest link 啊嘛。即係話大部分衰嘅地方咧，即係凡係牽涉到保安嘅嘢，都係衰喺啲人嗰度，係啦，即係唔係通常唔係喺個系統嗰度，喺人嗰度。係，所以個 governance 即係首先係唔係 governance 係系統，governance 係人。阿 Hugh 我想分享一個好得意嘅我睇到嘅嘢啦，就係呢個 BCG report，佢就講到咧成功者嘅一個共通點就係有一個10、20同埋70嘅法則。原來咧最重要嘅唔係嗰個 AI 有幾勁啦，10% 係嗰個 algorithm， 即係嗰個 AI。咁20% 咧就係你技術嘅基礎，即係可能啱啱先講到嘅 data readiness。咁70%就係嗰個業務嘅流程，同埋你嗰啲員工嗰啲轉型，你係咪真係ready 咧？有呢個 AI 嘅 mindset 咧？我覺得呢個幾得意喎。係，即係你話到話 AI 時代都好啦，你運作間公司都唔係個 AI 嘛，運作間公司暫時都仲有嗰堆人。咁所以嗰啲人究竟佢哋係咪迎接到呢個 AI 時代咧？即係話佢哋面對嘅好多新嘅挑戰或者新嘅業務嘅模式咧，都係難免係會用 AI。即係如果你話唔同嘅 e-commerce 嘅網站或者嗰啲系統都好啦，或者係物流都好啦，全部都係 AI 溝通，全部都 AI agent 有 MCP server 咁樣。係。咁你個員工去操作呢啲系統嘅時候，佢哋都要知道究竟 AI 可以做到乜，可以即係做唔到啲乜嚇，點樣先至安全？咁全部都係要個人 ready 先至可以去用到呢啲咁樣嘅新嘅服務。係啦，咁所以就如果即係而家我啲企業係人未 ready 嘅話咧，係會被個時代去超越咗，咁就好弊。同埋都想講多少少咩係 governance 啦。其實 governance 好似阿 Keith 講咁，第一步就係即係解決人嘅障礙，呢一點係好難，好多 effort。咁 governance 第一件事要做嘅咧，就係你唔同部門之間，你要講係邊個負責啲咩。咁大家有嗰個responsibility 嘅問責咧，啲事先可以推動到咯。跟住落嚟咧，就係嗰個 AI 佢唔同嘅 task， 佢又要做唔同嘅 risk assessment。有咩係佢掂得，有咩係唔掂得咧？咁佢嘅權限嘅管理係要點樣咧？我哋要 set 啲咩佢係做得唔做得？我哋要點樣去做red teaming， 即係去 test 佢會唔會喺咩情況會出錯，喺咩情況會講錯嘢？其實有好多呢啲嘢咧，都係真正幫我哋喺一個要 compliance 有 regulation 環境係可以真係用得到 AI。係，我自己就近排就喺 programming 方面就比較專注啲啦。咁
我覺得喺個 AI 時代咧，如果你話寫 programming 嘅 governance 咧，我先唔講嗰啲 compliance 嘅嘢。我覺得有一個係好緊要，就係要有個意識係唔可以因為 AI 識做，所以我哋就 hea 做。即係我哋要認真去管理個 AI。你唔可以話因為 AI 識做到一個水平，我哋就唔去管佢。我哋覺得 AI 做到咁樣 OK 啦，俾佢過骨啦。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唔好嘅方向嚟嘅。好嘅方向就係我哋總之 AI 做乜嘢出嚟，我哋都唔好滿意。正如你請個新同事翻嚟，你都係乜嘢都唔滿意㗎啦，係咪先？即係好多時候你有個新同事唔熟手，咁你好多嘢都唔滿意。我覺得 AI 就係一個咁嘅新同事，佢做嘅嘢出嚟，我哋如果咁容易就收貨嘅話咧，咁就去唔到一個 AI 佢即係 explore 唔到一個 potential， 即係佢可以做得更好。咁點解我哋唔去督促下個 AI 令到佢做得更好咧？咁你保安一樣噶，即係如果佢係有一個基本嘅保安，即係譬如你而家叫 AI 寫個 program，佢都基本上嗰啲 security 都有做噶啦。但係我唔可以喺個基本層面我停落嚟，我要督促到佢去到佢可能做得到嘅最高水平，我先至會放咯。你挑戰佢嘅極限。冇錯啦，冇錯。所以呢個我覺得就係要個人開始去做嗰個有個 governance 嗰個意識咯。冇錯。所以其實而家好多每一個員工咧都要開始轉型咯，每一個人都要學習咯，唔係嗰個企業要轉型咯，每個人都要轉型。係，但係呢樣嘢就非常之新啦，即係你話而家究竟點樣去做啲乜嘢？即係喺個governance 方面咧，都唔係話有咁清晰嘅指引。係，的確。係，所以呢啲就要問翻啲好中意去研究呢啲嘢嗰啲人，就揾下 Iris 啦。係啦。咁其實呢啲嘢咧，都係因為我係最近好開心做咗呢個 AI 嘅 consultant，就幫唔同企業去做呢啲諮詢咁樣，就去整理出嚟嘅一啲資訊咯。咁就會諗好多企業點樣落地嘅嘢啦。因為咧，如果我哋 model 係變得咁快，但係我哋都有嘢可以做到嘅，就係啱啱先講到我哋嘅 data 要 ready 啦，要 ready for 呢個 AI 時代啦，同埋我哋人咧。即係天時地利人和都好重要，就係個內部係會變得更加 agile， 咁先可以 ready 咯。係，所以頭先你講得啱嘅就係我有新嘅材料咧，我就算有個 idea 都好咧，其實我真係全部寫晒 mark down，我係每一樣嘢我都有10幾個 chapter 1 2 3 4 5 6係有 mark down 嘅成個 document 去解釋翻我之前做嗰樣嘢。我為咗就係未來我需要將呢啲 data feed 落個 AI 嗰度嚇，我而家開始已經係做齊晒嘅。咁你就唔使每次同佢再解釋多次咯，即係慳緊自己時間。冇錯啦，即係 documentation 嘅緊要性。呢樣嘢點都要做噶啦。好，咁今集咧就去到咁多啦。好，咁下一次再見啦。下一次再見啦，拜拜。